後花園係有60零個方嘅，呢套別墅咧喺中山三鄉亞基樂陽光別墅區，128方前後花園，而且係擁有6米挑高嘅一個中空大廳。呢間別墅你買翻嚟咧係要執整下先可以過嚟住嘅。呢度係我哋一個飯廳嘅位置啦，而且裏邊嘅廚房都係夠大噶，係一個 U 字形嘅大廚房嚟嘅。側面咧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大概咧就係10零個方，可以種啲靚花。目前2樓係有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，每間房咧都整咗到頂衣櫃，同埋擺埋1.5米大床嘅，空間感咧都係 OK 嘅。3樓呢個露台咧，業主就搭咗個陽光棚啦，咁後期咧就可以喺度洗衣、晾衫都冇問題啦。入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南北對流嘅主人房套間啦。呢個別墅區咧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噶，咁你可以睇到隔籬鄰舍咧都係喺度居住嘅。咁出到小區門口咧，又有成熟嘅商鋪街啦，仲有我哋亞基樂嘅巴士車都係有嘅。咁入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嘅嗌價係188萬嘅，價錢都可以傾嘅。如果你關注亞基樂別墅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隨時揾阿睇嘅鋪頭咧，啱好又喺呢個小區旁邊。